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 Bodhi and Elam 嘅 channel 啊，繼續媽媽嘅獨遊之旅啊！我哋今日啊要去一個好緊要嘅地方玩啊，大家睇落去就會知道我哋去邊噶啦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哋到咗啦，一落車呢個小倉站就會見到呢個任天堂呢個 logo， 我哋要 go， 我哋喺個站度行過嚟5分鐘，都唔使，係3分鐘，同埋啲指示都 OK 嘅。就算唔係嘅話，其實行過嚟都有好多人，係好多人一齊行過嚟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入去。去到先，哈哈！大家話都一定要影嘅 Game Boy 啊，得呢個係 Game Boy 咋？係。誒，呢度仲有啊，好抵。嗰隻龍，好啦，我哋擺低啲嘢先，擺低啲褸。嘿嘿，我哋攞到飛啦！哈哈，我哋入咗嚟啦！哈哈哈！佢冇可能嘅，好順利，係咯。整花牌，一係畫一係玩，得呢個咋？呢個就係 Dimension，Luigi Mansion，Zelda，Pokemon， 經典角色。我想講呢一隻，呢一隻係咩嚟？呢個係咪嗰個油漆嗰個噴？係咯。隔離呢位小姐係打機迷嚟嘅，佢咩都識啦。係啦，而我係淨係識 Mario 嗰隻，哈哈哈。我識呢隻，我識呢隻，同埋我識呢隻西施龜。入場前呢，會有短片話俾大家聽，究竟嗰張入場嘅卡有啲咩用？裡面其實係有10個代幣俾大家玩遊戲㗎，大家記住袋實，千祈唔好唔見啊！呢個 NDS 啊嘛，唔係咩？呢個我都有。係咯。呢個係呢個會喎，呢個我都有。仲有呢個咯。我都有。就係咯 ，Family Computer， 就係玩 Mario。一係就呢個。玩呢個 View 係咪開心啲啊？我唔識。見到呢個超大嘅 View 呢個，好搞笑啊！放大版。呢度係一定要2個人一齊玩嘅，2個人。呢個都好笑啊！呢個都係超巨型。係呢個好易死咧，呢個就係要交換一齊左右咯，因為佢係冇意義。呢個都要玩嘅，死咗啦！咩計時㗎？得咗。行翻過去。哇！但係佢走過嚟啦。攞咗呢個機，然後咧就可以對碰啦。係英文嘅，係啦，唔驚睇唔明。睇圖畫，其實佢有歌聽嘅。嗱，你睇翻，佢有教你嘅，係啊，對翻就得。個樣唔同㗎，你要揾翻啱嗰個樣咯。佢會 fit 你嘅，有時候。可以將一個花牌嘅遊戲改變到一個咁樣新嘅玩法，其實真係要佩服一下任天堂啊！我哋都覺得好好玩啊，極度推薦大家一定要玩。第7係咪第2名？呢位小姐，第1名啊！黐線。仲有6個，我哋玩咗2個 game，6個可以玩啲單人 game 咯。嗰3個而家係球，玩咗個雙人嘅 Mario， 係同埋嗰個踩花牌咁樣。係啦。棒球係好玩嘅，但係我唔識打。隔離呢位係高手。我哋而家排緊呢個係咩鬼嘢話？我哋呢個係夾精靈球，係要有人不停咁樣教咯，即係證明係有啲難度。呢一個遊戲啊，淨係要熟習嗰一支操縱桿點樣用啊，都可能用咗10分鐘啊！我嘅結論係，大家除非好多時間，
唔係都真係咪玩啊！放煙花嚟，一心諗住可以玩呢個超正嘅射擊 game 啦，結果我哋係發現唔夠 coins 嘅，就係因為我哋嘅計算錯誤啊，最後冇得玩呢個遊戲。大家記住計清楚啊！我哋玩呢個超巨型呢個，因為我哋冇晒 coin 啊，哈哈哈哈！英文係咪？遊戲內容呢，就係要大家駕駛嗰個飛機撞向嗰啲有數字嘅氣球，越大 number 就越高分，所以其實都幾好玩噶。最後講下究竟我哋係點樣買飛入嚟嘅？我同朋友真係非常好彩啊，咁啱抽到飛啊！大家記住呢，每次任天堂嘅飛會喺3個月前開始俾大家抽籤，希望大家都抽到啦。有呢個咯，我要相信我自己嘅判斷。呢個得翻呢個 cushion，嗰個大嘅買晒啦。啊，我可以買毛巾仔啦，包呢個靚，嗰邊嗰個，呢個靚啊！呢個係嗰個花花色，係啊，但花花都靚咯。呢啲係咩？貼紙啊 ，T-shirt 當然有呢啲。Mario 嗰個 T-shirt，呢個 print，呢個碟，我哋發現台面係冇 Mario 買嘅，Mario 係應該只有咁樣一 set 咯。我哋而家入去食嘢先，好得意喎！排緊隊，我哋而家。我哋而家入咗嚟啦，都幾快。個 menu 係咁嘅，好得意啊！即係點啊？係自己可以揀呢啲去砌個 burger 咯。哦，哇！咁有無限 combination 啊！冇錯，係咯，可以砌好多嘢喎。嘟咗呢個 QR code 就有英文介面咯，英文介面非常方便。除咗呢個之外，仲有其他嘢食㗎。見啲人食雪糕喎，想飲呢個喎。我飲呢個，好得意啊！好 Mario。攞咗餐啊！唔客氣啦。個包係，最後我係揀咗 regular 嘅包啦，加正常牛肉、生菜、芝士同埋半熟蛋。唔記得講我揀嗰個汁係有紙胡椒，覺得幾好食。又配餸我揀咗燒肉。夾埋要咁樣要2100yen，即係都要100蚊到咯。咁以妙思人嘅價錢係咯，真係差唔多。你當去主題樂園。走嘅時候要翻嚟，唔好直行，要揾翻啱去京都嘅方向。係啊，我就話俾人聽要行嗰條。係喎，下一格係入咗嚟，似 Kawa Pop-up Store。呢個啊，織女呢度，同上次嗰啲差唔多，冇乜新扭蛋。酸咪咪檸檬買呢個3隻色，係得啊，套食到呆咗。買嘢，見到呢個叫 pop up， 我哋而家行緊，呢度係咩？伊勢丹啊呢度，買咗呢個。佢又係要限購，同上次喺福岡買一樣。我哋嚟咗呢度，啲聖誕嘢。我哋喺燒肉，見到呢個新嘢，Sira，其實應該都係。我哋覺得呢隻味最好食，我覺得。啱啱喺任天堂玩咗個花牌，京都車站入面變翻。最後買唔落手走咯。
呢位小姐啱啱嗰件10幾萬 yen 嘅冇辦法購買，呢件應該買得啩，很漂亮啊，朱古力色，睇人買嘢最開心。呢個色，呢個係松榮堂嘅香嘅類似博物館咁樣，啲視覺嘅香。好好聞啊！捐入嚟係可以聞得再犀利啲，沉香、香嘅鋪頭都會出呢啲榴彈，有香囊啦，或者有啲細嘅香，佢有啲超長嘅香。燒完呢，淨係閉館嘅時間啊，可以燒7個鐘啊！行過去呢，就係京都本店啦，靚呢件褸 ，In Japan 啊，呢個色，同埋係全羊毛啊，59,000 yen，要4萬幾 yen，又係全日本製，仲有呢個手袖。入咗嚟呢個新風館嘅嚟啦，呢個京都嘅特別版，不過已經賣晒啦。如果聽日請早，但我今日返去啦，拜拜。賣晒，大家如果想嚟買就早啲啦，排隊啊，拜拜。これ新しいありますか？お願いします。じゃあ前でか、まで細嘅，靚啊！聖誕嘢，買我個仔啲嘢，Puzzle啊，要 Puzzle啊，錢啊，要買夠5500 yen 先可以退稅。搞掂任務完成啦！我個仔最近好中意呢條嘢。This escalator goes down to the second floor. 這個是新的味道嗎？對，草莓的。就是旗艦限定這款。哇！依家係要咁樣買嘢嘅喎，喺個呢度。咁自動化個，好咯，買呢個 ，OK，呢度有嘅，叫我去買單啊，我行過去先，叫唔叫做加快咗件事咧？可能係想少啲人啦，即係慳翻啲人手，唔使咁多人，同埋啲人唔使囤積喺嗰度。買完咧，仲要咁樣啊，我真係要去攞啦，哇！輪籌咁樣喎，大佬呢度喎。今次媽媽嘅京都之旅就告一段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